第64課第26題，咁一題呢就針對一個反應，就係講緊一個甲酸啦同埋臭嘅反應。咁而我哋利用咗呢比式法嚟去跟進一個反應嘅速率嘅。咁點解我哋可以用到比式法呢？其實一定係牽涉到顏色變化呢，我哋先至會用到佢嘅。咁但係喺呢度嚟講呢，邊度會出現顏色變化呢？當然就係講緊臭啦，因為佢本身就係紅棕色嘅，但佢反應完之後呢，就會變咗做 Br 負一個臭離子，而佢同所有卤素嘅離子一樣，都係無色嘅。咁所以我哋就知道呢，其實呢一個反應混合物嘅顏色呢，係會越嚟越淺，慢慢褪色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可以去到 A part 嗰度。首先喺題目入邊，我哋就要解釋翻呢嗰隻有色嘅物種，即係我哋講緊隻臭啦，係會反應變咗做啲咩新成物嘅。所以呢，就令到個反應混合物嘅顏色深度呢係會下跌。好啦，然後到 B 呢，就我哋其實係點樣利用比式法嚟去揾翻臭嘅濃度，因為我哋要小心呢，其實我哋如果用比式法去量度翻跟進翻呢個反應嘅速率嘅話呢，我哋就要用到比式計嘅。咁而比式計呢，佢顯示出嚟嘅資料其實係一個顏色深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臭嘅顏色深度對應住佢嘅濃度到底係幾多呢？其實我哋係無從得知嘅。咁所以呢，我哋要點樣做呢？其實係要有幾個步驟。首先第一個步驟呢，我哋就要準備唔同嘅標準溶液，例如我哋今次呢係針對緊臭嘅顏色深度對應住佢嘅濃度呢。咁我哋就要整例如好似而家咁樣掃咗4種嘅標準溶液啦，就有0.01 m、0.02、0.03、0.04 m 嘅Br2咁樣嘅。好啦，咁然後呢，我哋就要將佢掉落去個比式計嗰度呢，去量度翻個顏色深度先。咁我哋呢先至會可以得出到一個表，就係可以得知到唔同濃度嘅 Br2到底呢佢哋嘅顏色深度分別係幾多嘅。然後我哋就要將呢個表嘅資料轉化為臭溶液嘅顏色深度對應住佢嘅濃度嘅一個坐標圖。咁我哋呢就將表入邊嘅資料呢，咁我哋就去記錄翻低啦。咁我呢度即係好即係叫做略繪咁樣展示俾大家睇啦。嗱，咁然後我哋就要用條線將呢啱啱呢啲點呢去連埋一齊嘅。咁所以呢條線呢，我哋亦都有個稱呼叫做校準曲線，因為呢條線呢就可以幫我哋呢將喺比式計入邊佢量度到嗰個反應混合物嘅顏色深度呢，轉化咗做目標嗰隻有色物質嘅濃度係幾多嘅。咁所以我哋先至可以再喺隨後呢去得出到一個表格，就係唔需要顯示係嗰個混合物嘅顏色深度，而係可以直接顯示到臭嘅濃度，因為我哋前邊做咗呢一個校準嘅動作。咁我哋呢有咗呢一個校準曲線之後，咁我哋呢就可以進一步呢去量度翻可能一個反應混合物佢嘅顏色深度變化，或者一隻未知嘅臭樣本咁樣啦。咁我哋呢就可以根據翻佢而家有嘅顏色深度啦。好啦，咁然後呢，我就對應翻喺呢條反應曲線之下，到底嗰個臭嘅濃度會係幾多？或者可能佢而家個顏色深度低咗嘅時候，而家新嘅濃度又會係幾多？咁呢一度呢，就係我哋講緊完整呢點樣利用一個比式法呢嚟去揾翻一啲可能目標物質佢哋喺樣本入邊嘅濃度係幾多啦，或者係跟進翻一個反應某一隻有色物種佢嗰個嘅濃度變化嘅。咁基本上去到唔同嘅描述比式法嘅方法呢，都係要寫到呢3個 point 嘅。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就翻翻去條題目波一度。所以去翻題目呢，我哋都係寫呢3步嘅。第一步呢，就係講緊我哋準備唔同嘅標準溶液，當然係臭啦。咁然後我哋再用比式計去量度翻佢哋嘅顏色深度。咁一定係要齊到呢3個 point 嘅。咁當然啦，用嘅儀器量度緊啲乜嘢都要講清楚。第二個呢，我哋就要講翻我哋利用上邊嘅數據，佢哋唔同濃度嘅臭對應住顏色深度係幾多呢？咁畫翻個坐標圖。咁當然我哋喺坐標圖度都要標明翻到底佢係 Y 同埋 X 軸係啲乜嘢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強調翻我哋最後由呢個坐標圖可以得出到呢一隻物質嘅反應曲線。
最後第三步呢，就我哋講緊點樣去量度翻呢個反應混合物佢喺唔同時間嘅顏色深度，而呢個顏色深度呢，佢哋係要同翻嗰條反應曲線呢去做比較嘅，咁我哋先至可以將嗰個顏色深度呢一個資訊呢轉化為濃度嘅。好啦，然後到 C part 就係講緊計算一啲出率嘅部分。咁我哋可以利用上面嘅坐標圖咧去計算翻 C 嘅題目嘅。而喺 C1 嗰度呢，我哋就要揾翻第6、第7分鐘嗰隻反應混合物佢個平均速率係幾多嘅。如果要揾平均速率嘅話呢，我哋針對翻喺嗰2個時間佢哋嘅坐標係幾多，咁然後呢，我哋再去畫翻一條嘅即係一條嘅直線。咁我哋呢就要連接翻呢2個點嘅。我哋就要量度翻呢一條直線嘅斜率係幾多呢，就可以揾到呢2個時間嘅平均速率嘅啦。咁所以呢，我哋喺 C1 度，我哋嘅描述呢主要係講翻啦，我哋要畫翻一條直線連接翻呢2個時間嘅坐標，跟住再揾翻佢嘅斜率。最後 C2 呢，我哋就要計算翻反應初速。反應初速嘅意思就係講緊個反應呢，佢喺 t 等於0秒，喺個反應一開始嘅時候，佢嘅瞬時速率係幾多嘅？咁所以呢，我哋如果要計算瞬時速率，一定要喺嗰個反應點嗰度，咁就去畫翻一條嘅切線。而呢條切線呢，其實佢都已經係提供咗俾我哋嘅啦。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要計算翻呢條切線嘅斜率。所以要揾翻佢斜率亦都好簡單嘅啫，就係喺一度揾翻2點，然後揾翻佢哋嘅斜率就 OK 啦。咁1點自然呢就係用翻一個y 截佢啦。咁另一點呢，我哋可以揀即係隨意喺一條嘅切線嗰度揾1點嘅。譬如話呢，我當0.05呢個位啦，咁我將佢拉翻落去嘅時候呢，應該就係等於0.8分鐘嘅。所以我就可以將呢2點嘅坐標呢嚟去計算翻 C2。咁我哋知呢2點嘅坐標係咁啊嘛，咁所以呢，我哋就可以列翻條式嚟計算翻呢條切線嘅斜率嘅。咁但係你會發現呢，如果我哋咁樣計係會得出一個負數嘅，因為呢，而家你睇翻上邊嗰條曲線呢，佢係即係咁樣向右下角咁樣掃落去啊嘛。咁所以呢，咁但係我哋初速嚟講呢，咁佢一定係一個正數嚟嘅。咁所以呢，我係要俾翻個負喺前邊呢，嚟去將嗰個嘅讀數呢變翻做一個正數。咁我哋撳完計數機之後呢，就可以得出到呢一個嘅即係初速呢，就應該係等於0.05嘅。咁而個單位呢，咁我哋就要跟翻啦。咁佢係用濃度除翻時間啊嘛。咁所以呢，就係 mod_3 min-1，因為呢，今次喺坐標圖入邊佢係用分鐘作為時間嘅單位。咁所以大家呢，喺寫啲速率嘅單位嘅時候呢，要小心，尤其是時間呢個部分。